我就驚撞埋佢啊！咁俾你揸翻啊！唔使啦，你又揸唔到機。我揸機咯。我點解啊？揸機頭。你好似啲骷髏骨咁啲骨頭。咁低啊影到？因為我夾中啦，大約係咁嘅。得閒就夾翻上先，得閒就一係呢個最低。咁而家有冇啊？而家熄咗。OK。